喺日常我哋用嗰啲譬如 Gmail 啦，今日講咁 Gmail 嘅時候咧，就好多時咧，我哋用完之後咧，咁如果尤其是我哋係用喺街度譬如去咗圖書館用佢嘅 computer，然後去 check Gmail 啦咁出嚟嘅時候離開我哋梗係要 sign out 啦咁如果我哋用嗰一個叫做computer 咧，我諗好多人都知道嗰個 sign out 嗰個方法啦。個方法咧就而家睇一睇個方法啦。就係咧喺佢嘅右上角咧，右上角嗰度咧見到有3點嘅，呢個位有3點 ，OK？ 咁我哋算近少少望個3點啦。OK， 咁我哋睇呢度有個sorry， 我講緊唔係呢3點，我應該講咧係見到個 logo， 見到個 logo 嚇，呢個 logo 咧就係你自己嘅幅相啦，咁可能唔係相或者冇嘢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見到你自己幅相咧，就喺呢個 logo 咧，咁啊移我哋個 mouse 咧，移個 mouse 喺度咧，移埋嗰個 logo嗰度，撳一撳個 logo 咧，你就會見到呢度 show 出個 window 出嚟，個 window 咧呢度有個 sign out 嘅，係咪？咁我哋撳呢個 sign out 咧，佢就出咗去嘅。嚇，咁呢個我諗都頗多人會係平日都係咁用嘅啦。但係當你用到 tablet 嘅時候啦，主要今日其實想話咧 tablet 嗰度嘅，咁用個 tablet 咧 ，Android 嘅 tablet 咧，你就會發覺咧，當你用個 Android 嘅 tablet 嘅時候咧，咁我哋就睇一睇個 tablet 咯喎，咁咧就係個 tablet 嘅佢入邊有一個 Gmail 嘅軟件咧，咁我哋就撳個 Gmail 軟件出嚟啦，呢個即是係 Gmail 嘅 Apps， 佢寫俾 Android 嘅機用咧，就喺呢個位置咧，呢個 Gmail 個 Apps 啦，係咪？咁我哋就開 Gmail 個 Apps 出嚟，開咗 Gmail 個 Apps 出嚟咧，你就會睇到我哋嗰個呢度就係我哋嗰啲信啦，係咪？有邊封信入咗嚟啊？呢度嘅呢封信 highlight 住，所以你就會見到封信啊咁啦。當你睇完之後咧，如果你想出翻去咧，喺 Gmail 嗰度咧，據呢個Apps 嘅program 咧，佢就係揾唔到有 sign out 呢一個嘅 item 嘅喎。咁我哋試下撳下呢一個你見到係都係我哋幅相嗰個啦，係咪？咁我哋就撳一撳佢睇一睇。咁你撳極咧，佢都冇嘢睇嘅。嗱，你撳下低啲咧，佢就出咗其他嘢啦。咁但係咧撳住咧，佢都冇嘢睇嘅。咁所以咧喺呢度咧，同樣地，我哋如果揾到嗰個見到自己幅相喺度咧，呢個係我就話撳咗幾次佢都冇反應啦。咁但係事實上咧，佢唔係用呢個方法出嘅。而咧個方法咧好奇怪嘅，佢喺 Google 嘅 Apps 咧，佢係冇 sign out 呢一個嘅功能嘅。咁所以咧個做法咧就係其實係將你嗰個 account 咧係delete 咗佢嘅。個做法係點做咧？你見到呢度咧有3劃 ，OK？ 你見到個位有3劃，我哋就撳嗰3劃，打橫嗰3劃。撳完咗3劃之後咧，你見到呢度走出嚟咧，就有一堆嘅嘢啦。咁喺下低揾，一路咁揾落去咧，有一個叫做最底嗰度咧，你見到一個叫 setting 嘅 ，OK？ 你見到一個叫 setting。去 setting 嗰度咧，我哋撳一撳 setting， 撳咗 setting 咧就入咗去個版面咧，你就會見到咧，我呢個 account 咧就係 Macau Bank 級其中每個 account 咧，咁我就撳 Macau Bank 級嘅 account 啦。咁入咗呢個 account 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咧呢度有3點，我就 zoom 近你個3點啦。喺個右上角咧，你就見到有3點喺度 ，OK？ 咁我哋撳呢3點，你就見到一個叫做 Manage Accounts， 係啦 ，Manage 你個 account， 咁你就撳 Manage Account。撳咗 Manage Account 咧，你就又見到個畫面入咗嚟咧，就係呢一個畫面啦。撳咗 Manage Account 咧，你會見到入咗嚟你個 account 咧，入邊咧。呢個 Google 就係我嗰個 account 咧，咁我就撳 Google 個 account， 就入咗去 Google 嗰個 account 咧，你會見到咧佢有升 App Data 升你嗰個
日曆啊、Chrome 啊嗰啲啲係升嘢嗰度咧，你又會見到喺個右上角呢度有3點。OK， 呢度有見到有3點。咁今次我哋都係撳嗰3點喎嚇，撳呢3點咧，你就會見到可以做嘅嘢啦。咁我哋撳呢3點，你會見到一個叫做 Remove Account。咁所以佢個 Sign Out 咧係直情係要將你個 account remove， 佢就冇一個 Sign Out 嘅功能。但係你話唔想人哋透過撳你個 Gmail 個 app 而入到去睇到你個 account 入邊嘅資料嘅咧，你就要做一個咧就係 remove account 啦。咁我哋就揀 remove account。咁佢就會問你啦，佢跳喺邊度出嚟問你係咪要抌咗佢啊 ？remove account 咧就會 delete all 所有嘅 message 啊、contact 啊，所有嘅嘢會冇晒㗎咯。問你係咪繼續做？如果你真係要做嘅話咧，咁你就會揀 remove account。OK， 咁你 remove 完呢個 account 之後咧，咁你就發覺唔見咗，即係話你見到 add account 上邊有個叫做 Google 嗰個㗎嘛，個 G 字嗰個 account 咧係 remove 咗。咁即係而家咧，我哋翻出去咧，翻出去 home 嗰度咧，呢度你記得我哋正話入嚟呢個 Gmail 嗰度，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嗰個 account 嘅係咪？咁你而家又試下入 Gmail 咯喎。嗱，佢會出嚟呢個入唔到個 account 啦，因為已經 remove 咗啦嘛，所以佢就 Welcome to Gmail 啦。咁如果你要嘅話咧，咁你就會自己要 add 翻你個 account 入去啦咁樣。咁撳咗嗰個Google 之後咧，佢入咗呢度咧就叫你 sign in 你嗰個 account 啦。咁我哋就撳我嗰個 account 個名啦。好啦，咁你打一個名之後咧，就 next 啦。好啦，咁佢梗係要叫你打埋你個 password 啦。打完你個 password 之後咧，就叫佢 go 啦。咁就要 term 晒佢哋 accept 啊嗰啲咁嘢咧，咁下低咧有一個叫 accept 嘅掣啦，咁 accept 佢啦。咁佢 checking info， 咁佢就問你使唔使 back up to 你個 Google Drive 咧，就係 learn more about the service，easy restore 你嘅 data， 或 switch to phone 任何時間，咁佢就即係 back up to Google Drive 咧，咁我哋由佢 back up to 啦。咁就 next 啦，咁啊撳下都有個 next 咧，撳咗，咁佢而家就 Microbian 級嗰個加咗落去啦，咁我哋就翻出去咧，應該 take me to Gmail 啦 ，OK， 咁之後咧呢度咧就可以叫佢帶你去 Gmail 啦，因為已經加咗個 account 咧，咁 take me to Gmail 啦 ，OK， 喺下底呢度，咁撳呢度啦 ，OK， 咁佢而家就入翻去，嗱，咁你就見翻個 account 咧。就翻出嚟啦，咁呢個就係正話你見到嗰個 account 啦，咁所以咧喺嗰個tablet 嗰度咧 ，Android 個 tablet 嗰個嘅 sign out 咧，佢就要你成個 account remove 咗嘅，咁 remove 完之後咧就睇唔到嘅，咁入翻去之後咧，因為係你個 account 嚟噶嘛，咁咪睇翻你 account 啲嘢咯，咁個方法就係咁嘅樣啦。